Come on, get on up. We wild and we can't be tamed, and we turn the floor into a zoo.哇！今日我嚟到我哋講好長城南岸呢個樓盤，呢個樓盤呢，依家係講緊係一個超優惠一個項目嘅，依家8字頭呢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度嘅單位，而且依家都係大精裝修、現樓交付一個項目。講翻我哋個小區配套呢，包括可以睇翻我哋個游泳池啊、辦會所啊，包括我哋個瑜伽室啊、兒童樂園啊，全部都係有齊。咁同時呢，我哋嘅中山三冇會員店呢已經開咗業啦，咁我哋業主可以通過自己揸車去到嗰邊呢，只需要10分鐘嘅。咁同時呢，我哋個業主都可以通過線上 APP 去落單，因為呢我哋都會喺1小時之內呢，可以將我哋個商品送到我哋嘅業主屋企。我哋香港業主呢可以喺1月4號呢就會開通翻我哋個永利巴士噶啦。除此之外呢，我哋個業主可以通過我哋個 APP 線上去訂購我哋嘅車票，咁我哋往返香港呢度比較方便。住呢度等於擁有一個10分鐘城心生活圈，5分鐘可以到達萬能匯、上城 V Park， 3分鐘可以到達港澳醫院，5分鐘可以到達中山城北高速口，經深中往返香港超快捷。點解咁多香港客戶會選擇上城南岸？因為開發商實力強、服務好、店面星都睇好，呢個社區超過60%都係香港人，住喺呢邊就好似回到熟悉嘅圈子。上城南岸唔單止係一個屋苑，更係一個擁有超高性價比和優質 VIP 服務嘅溫馨社區。好多香港朋友都選擇呢度，就係因為佢值。咁而家我哋在售呢係我哋個2座嘅，咁我哋而家可以睇翻我哋個入戶大堂呢邊呢係作為我哋業主一個休息室。而家在售呢係主要係89方到110方嘅單位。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咁而家我哋睇緊呢係110方嘅4房單位。可以睇翻我哋入面呢都係全部都係精裝交付。而且依家我哋年底優惠呢都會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咁同時呢，而家我哋仲有個活動呢，都會送翻我哋個產權車位，相當於我哋個業主買咗呢邊呢係1步到位㗎。